個女人咧，佢想教佢隻雀唱一首曲，點知呢隻雀咧就係唱咗幾下，就掛住跳躍、拍翅膀、食嘢。後來咧，呢個養雀人就諗到個辦法，佢用黑布將雀籠遮住。咁咧，呢隻雀睇唔到嘢嘅時候咧，就好安靜咁喺度聽音樂啦。漸漸佢就可以唱出一句句嘅曲調啦。當我哋俾太多俗世嘅事吸引，唔願意安靜咁樣聽上帝嘅聲音嘅時候，上帝有時都會咁樣對付我哋嘅，讓我哋遭受苦難，就好似用黑布將我哋罩住一樣，使我哋回轉去聽佢嘅聲音，學唱佢嘅詩歌。耶和華請說，僕人敬聽。撒母耳記上3章9節。